大約聽到2點50分咧，好多火燭車聲。咁隔離屋嗰位小姐咧，佢啱樓下衝上嚟，佢邱生快啲走啊！燒咗4、5、6座啦。我哋住第3座，唔好意思。我哋住第3座，但係而家我間屋最窿噶啦，肯定乜嘢都冇晒。咁當然啦，罪魁禍首就係因為大維修，建築工人食煙，一定係噶啦。個工程進度好慢，一路都拖慢。到而家我哋其實第3座都未做，但係新聞講話差唔多完成，呃人嘅。1年後都唔會完成。見到你口煙開工，我嘈㗎。我話你食少陣煙得唔得啊？你唔好食煙啦，好危險㗎咁樣。咁樣咯。咁啊知啊咁樣。你話拉邊個好賠償乜嘢都已成過去，就係自己辛辛苦苦40幾年冇晒，唔係錢嘅問題。將來點唔敢諗啦，冇諗要。警鐘問過啦，打咗玻璃撳都唔會響，因為剪咗線，亦冇水出。嗰條紅色喉咧冇水出嘅，因為喺做裝修嘅時候整咗。